Hello，大家好，咁多謝收睇我第二條 YouTube 片啦。咁我嘅朋友都知道咧，我喺過去一年咧就去咗西班牙 Berkeley Valencia 嗰度讀我嘅 master。咁我覺得我嘅 major 咧都係一個好好嘅 program 啦，我亦都學咗唔少新嘅嘢。我亦都曾經收過啲本身唔識嘅人咧，就係DM 問關於Berkeley 嘅生活啦，或者係我嘅睇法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希望藉住呢條片咧，希望可以幫到一啲有興趣遲啲去報讀 Berkeley Valencia 嘅朋友啦，或者係純粹想了解我去過去一年做咗啲乜嘢。咁點解我會揀去 Berkeley Valencia 嗰度讀書呢？咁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去西班牙啦。咁西班牙係我第一次去歐洲嘅地方，我諗大概係5-6年前，我就係去咗 Barcelona 嗰度旅行。咁嗰陣時我就好中意呢度嘅文化啦，無論係嘢食或者係建築或者係音樂。咁所以咧，我係好希望有機會可以再嚟西班牙嗰度旅行啦，或者係生活一段時間。咁我諗作為一個 jazz musician 咧，佢哋可能都會想去美國嗰度讀書，但係我諗大家都知道美國進修音樂咧，基本上係全世界數一數二地貴啦，無論係生活費同埋學費。咁西班牙又有我自己中意嘅音樂啦，又有 flamenco， 又有拉丁音樂，又有我自己中意嘅 jazz musician 去 Berkeley 嗰度教。咁生活費就當然比美國平好多啦。咁所以我又知道 Berkeley 去西班牙有去一個 campus 喺度，所以咧我就諗住去呢度去報讀我嘅 master 啦。咁當我報完之後咧，佢哋 offer 咗一個 scholarship 俾我啦，所以我好快就決定去呢度讀書。咁關於佢嘅 audition 咧，咁我諗佢哋都相對比較 straightforward 同埋簡單。嗰陣時佢要求我去彈一首自己嘅作品啦，咁亦都有一啲樂理嘅考試，可能係一啲 sight reading。去俾一個 backing track 你之後，你去背後再 improvise。咁之後佢又問一啲你對音樂嘅睇法啦，點解你去報 Berkeley Valencia 去讀書？你點樣睇你未來可能5-6年你嘅音樂生涯啦，或者你對音樂創作有啲咩 vision？ 咁我諗佢哋 Berkeley 其實佢哋本身都唔係 target 去收一啲可能 technical 上好勁嘅學生。反而佢哋更加注重咧，就係可能一啲學生嘅 creativity 啦，或者佢哋去幫佢哋去揾自己嘅聲音嘅。咁其中一個原因，我好中意呢間學校咧，就係我覺得佢好 project base 啦。咁我諗經過4年去中文大學讀音樂咧，我已經唔係好想再係咁寫文啦。所以咧，咁當然作為一個 master program 咧，係要寫自己嘅畢業論文啦。但係 Berkeley 咧，就係好多時候你嘅 assignment 咧，都係幫你去完成自己嘅 project。咁基本上咧，每2-3個月咧，你就要有自己嘅 assignment 咧，去 produce 自己嘅歌啦。咁無論係你由一開始去作歌、去 arrange、去揾樂手去幫你錄啦、去 book studio 同埋去揾唔同 recording engineer 同埋 mixing engineer 去同你合作，呢啲你都係要一手一腳去自己去做啦。咁基本上咧，過去1年我所有 release 嘅歌咧，都係我嘅 assignment 嚟嘅。咁而每個學生咧，亦都有佢哋自己嘅 final project 啦。咁基本上呢個 final project 咧係好 open 嘅。你基本上咧，你做乜嘢都得啦，可以係一個音樂表演，可以係一個錄音，或者係可能係寫一篇論文係關於你研究嘅音樂類型啦。咁我嚟 Berkeley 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咧，就係我想藉住呢個機會去完成自己第一隻嘅碟啦。咁可能係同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 musician， 可能係去 Berkeley 入邊嘅 professor 入邊幫我錄我自己嘅作品。咁而當 Berkeley 係知道我有呢個 project 咧，佢亦都會派一個可能 professor 去 guide 住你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我知道如果我喺香港自己一個人做呢件事咧，基本上係好難發生，因為其實係一個好複雜嘅過程，咁亦都需要好多時間同埋錢去做呢件事啦。咁當係有一個 professor 去幫你去解釋成件事係點樣由開始去完成咧，基本上係令我更加容易去完成呢件事啊！咁去 Berkeley Valencia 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去一個好好嘅 studio 俾你任用啦。咁基本上係睇你自己係有幾多嘢想做啦，同埋你係幾想唱自己。咁基本上如果你係好有目標，係想錄好多歌嘅咧，基本上你係可以去呢1年完成到好多嘅嘢。咁第二個我中意呢間學校嘅原因咧，就係我覺得佢有好大嘅自由度同埋好多元文化啦。咁我知道我自己有興趣嘅音樂咧，未必淨係 jazz 啦，所以咧基本上我係冇乜諗過去報讀一啲好傳統 jazz 嘅 master program。咁 Berkeley 亦都想做一個好 multicultural 嘅環境啦，所以佢係會收世界上唔同各地嘅學生啦。咁我嘅同學咧，基本上係嚟自世界各地啦，有印度啦、西班牙、巴西、哥倫比亞、中國、美國、希臘、
咁亦都每個同學專注嘅音樂咧，亦都唔同啦。咁有啲係可能係 pop 啦，有啲係可能係印度音樂啦，有啲係中東音樂，可能係jazz 啦。咁所以咧係有一個好多元化嘅環境咧，係俾你接觸好多唔同嘅音樂種類啦。咁 Berklee 亦都有開唔同嘅 course 係俾你接觸唔同嘅音樂。咁我自己本身最中意咧就係 Afro-Cuban Ensemble 啦。咁 Berklee 亦都有佢自己嘅 connection 去邀請世界唔同各地有知名度嘅樂手嚟到去分享一啲 master class 啦。咁我諗呢啲經驗咧都係非常有趣，同埋俾學生係學到好多嘢嘅。咁第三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佢係幫緊學生去成為一個成功嘅 artist， 而唔係淨係一個成功嘅 instrumentalist 啦。咁當然成為一個成功嘅 artist 有一個好嘅 technical 基礎係非常重要。但係我諗如果你係想以音樂成為你嘅生涯咧，係有好多嘢係比彈音樂係重要啦。無論係你點樣 market 自己嘅音樂，或者係同唔同嘅人合作，無論係 mixing engineer 或者係 studio 去講你自己想要嘅嘢。咁我諗過去呢一年我就有好多經驗去做呢啲，去嘗試呢啲唔同嘅嘢啦。咁而呢啲都係香港本身係少機會去做。咁而我本身個 master program 咧個全名就係叫做 Contemporary Performance Production Concentrated 啦，所以佢唔係淨係教 performance， 亦都有教 production。咁我亦都有同學咧，佢哋就係呢一年咧就係想去專注咁樣學習 production， 可能係點樣去個 studio 入邊工作啦，點樣擺咪。而我咧，我諗我自己最主要嘅未必就係去 production 方面啦，反而我更加想係produce 自己嘅音樂。點樣可以去呢一年去做好自己嘅音樂啦，而未必係一啲好 technical 去 studio 入邊去做嘢。但係其實都好好嘅，因為咧基本上我喺香港都比較少接觸到呢啲嘅知識啦，可能係點樣去擺咪啊，點樣去用一啲唔同 software 係喺屋企度錄音樂啦。咁我諗呢啲亦都俾咗我一啲基礎係之後嘅工作啦。咁同時亦都有唔同嘅 course 可能係關於 music business 啦，可能係教一啲關於可能音樂版權點樣 release 音樂嘅嘢。我諗呢啲都係比較，尤其是係而家呢個年代做音樂係相當重要啦。但係可能係傳統音樂學校就會比較少教到。咁喺 Berklee 入邊咧，除咗我自己嘅 major 咧，亦都有唔同嘅 major 啦，可能係 film scoring， 可能係 music production， 或者係 music business。咁同學之間咧，基本上係會不斷地合作啦。咁我亦都因為咁樣認識到好多唔同 production 嘅學生，咁佢哋亦都會去可能 recording 個 studio 入邊，可能會幫咗我唔少，或者係幫我做 mixing 同埋 mastering。咁今日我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咁雖然聽落去好似我係幫緊 Berklee 賣緊廣告咁樣，但係其實咧我好中意呢個 master program 啦，亦都喺入邊學咗好多新嘅嘢，亦都改變咗好多我一啲對音樂嘅睇法啦。所以好希望將呢啲嘢分享俾大家聽。咁雖然呢個係一個好短嘅片啦，咁如果大家係有啲咩興趣係想知道，無論係關於 Berklee Valencia 或者係我去西班牙嘅經驗咧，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。咁如果你係有興趣之後去報讀 Berklee Valencia， 而你係有疑問嘅話咧，咁歡迎你可以去 Instagram 嗰度揾我啦。咁我亦都好樂意去幫大家去解答你哋嘅問題嘅。咁如果你哋係中意呢條片咧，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希望可以好快咧去下一條片嗰度再見到大家。拜拜。